今日要睇嘅呢個樓盤呢，就喺我哋嘅中山嘅奇光新城。咁呢個樓盤呢，位置就喺我哋嘅地鐵上蓋啦。呢個樓盤今日要介紹嘅係非常之正嘅。咁我身後呢邊呢，就係298平方嘅大平層單位。咁佢嘅陽台擁有38米嘅喎。咁我右手邊呢，就係我哋嘅公寓項目啦。咁佢嘅戶型呢，有47個平方啦，至到73個平方嘅，每個月收租嗱，就有成2000蚊啦。咁我哋斯尼斯嘅同款水幕入戶大堂都係非常之大，係6米挑空嘅入戶大堂都係非常之大。超過80% 嘅香港朋友仔選擇嘅呢個樓盤呢，就係我叫我哋嘅中山108天譽。咁我哋依家呢介紹嘅呢個戶型呢，就係672尺嘅單位啦。咁我而家呢就係我哋嘅客廳啦，4.5米嘅一個挑空，非常之大嘅客廳啦。咁呢而家呢個戶型呢就係672尺嘅單位啫。咁入門呢個位置呢，咁同樣呢係做咗一個樓梯上去我哋2樓噶。咁呢個戶型呢就係買一層送一層啦。咁總價 total 都係只需要30零萬就可以輕鬆上車。中山108地鐵上蓋物業啦。咁呢而家介紹嘅呢個呢就係62個平方嘅。都係精裝修交樓俾你啦，咁可以望到我哋嘅廚房3件套都係通通俾你噶，仲有我哋上邊2樓仲可以做到3個房間，咁呢個樓盤呢都係位置非常之好嘅喎，咁喺我哋樓下呢就有香港嘅直通巴，說一聲就可以翻到香港啦。喺呢個樓盤呢去到深圳都係只需要40零分鐘嘅時間啦，10分鐘以內呢可以去到我哋嘅中山富逸城。GoGoCity 中山利和廣場都係非常之方便嘅，咁有興趣朋友下方留言俾我，帶你嚟實地睇樓。